自學數學話咁易。分數可以用嚟表示數值小於一嘅數，例如1/2、1/3同埋1/4都係數值小於一嘅分數。2/3、2/4同4/3嘅數值都係小於一嘅。分子小於分母，分數數值就會小於一，呢啲分數就叫真分數。但係有啲分數嘅數值係等於一嘅。3個1/3即係3/3，4個1/4即係4/4。當分子同分母相同嘅時候，分數嘅數值就係等於一啦。有啲分數嘅數值甚至係大於一嘅，呢個係4/4。5個1/4係等於5/4。6個1/4係等於6/4。分子大於分母，分數嘅數值就會大於一。只要分子唔少於分母，例如分子等於分母，又或者分子大於分母，呢啲分數就叫做假分數。記住唔好撈亂真分數同假分數啊！養成預習好習慣，學好數學並唔難。